今日又同大家去深圳啊，食一個超級抵食、位置亦都相當方便嘅潮汕牛肉加即撈海鮮火鍋放題。咁首先同大家講下個位置先。咁呢間餐廳所在嘅位置呢，就喺其中一個最多港人去嘅地方——東門，喺呢個東門步行區裏面嘅。咁如果搭深圳地鐵過嚟嘅話呢，就可以喺老街站或者晒步站行過嚟都得嘅。咁佢個位置呢，就喺呢度，喺東門嘅步行街最中間嘅呢個位置。咁你可以喺太陽百貨或者東門地下街呢穿出嚟，跟住向呢個方向一直向前行，見到呢間薩莉亞，轉入去上返一層呢，就係噶啦。大概嘅位置就呢度。咁周圍呢都係東門嘅步行區，位置上相當方便，行街購物一應俱全啊。咁就行樓梯上去。咁呢間食店其實就開咗唔係好耐嘅啫，我上次嚟都未開嘅。餐廳嘅門面呢就係咁樣，周圍嘅環境就係咁啦。咁我就周末假日幫襯入座。咁我呢就晚市幫襯，價格上相當簡單，每位88蚊，另外就再加個湯底錢，湯底呢分別就由8蚊至到18蚊不等。另外呢就要俾多一個按金50蚊，冇嘥嘢嘅話呢就會退返俾你。咁我哋都退到嘅。咁餐廳裏面嘅環境就係咁樣啦，好似啲 canteen 形式，幾開揚幾光猛，亦都幾大間。自助區呢就喺前面嘅呢個位置，唔算話特別豪華，但係都乾淨企理嘅。咁先同大家睇下出邊自助區食物嘅選擇先。咁呢度嘅自助區食物選擇相當豐富啊！除咗有多款嘅海鮮、魷魚、八爪魚、魚片、黃骨魚、蚌、一啲細細隻嘅扇貝、田雞等等，仲有刺身、三文魚同埋希靈魚，手切嘅潮汕牛肉，咁就真係見到師傅喺度即切新鮮嘅。一個大大嘅鐵板，咁有啲即煎嘅鐵板食品，好似牛仔骨、魚、牛舌等等。另外呢，佢仲有啲前菜、小食、熱盤、炸物等等，好似啲蝦、蟹、炸魚、薯條、一啲涼菜、杯麵都有啊，竟然等等。唔止啊，喺另一邊呢，仲有即撈嘅活海鮮，雖然選擇唔係好多。有幾款嘅貝類、聖子、青口、蟹同埋蝦，但係全部都係新鮮活嘅，咁就自己撈自己剝。全部魚缸嘅海鮮呢都係新鮮活嘅，蝦呢喺度游緊水，蟹呢仲喺度腳撐撐，啲貝類呢好似個青口咁呢係凍企咗喺度噶。另外旁邊呢仲有啲矜貴少少嘅食材，好似有鮑魚同埋蠔，係大大隻嘅蠔啊，不過蠔同埋鮑魚呢就要睺佢嘅，佢唔係長期放喺度，佢出嗰下呢每次就出一啲，真係要睺到先攞到。因為我呢攞到蠔，但係就攞唔到鮑魚，所以就冇試過。另外旁邊嘅位置呢，仲有個洗手盆，可以俾你處理下啲活海鮮嘅。我路過幾次啊，都見到人喺度洗緊鮑魚嘅，不過我就攞唔到啦。但係我覺得有嘢呢，就係我攞蠔嗰陣時呢，前面嗰位呢，職員每次可能俾2-3隻佢，但係佢再問呢，職員又再俾，再問職員又再俾，夾埋埋啊，我諗佢攞咗10幾隻。咁我就覺得，既然你係限量唔係任攞嘅，咁你就應該每次每位限定一個數量，唔好俾1位2位攞晒，其他人就攞唔到啦。呢樣就爭少少。跟住呢，仲有多款嘅火鍋配料，好似啲瓜瓜菜菜、丸、鴨血，另外亦都有啲其他嘅海鮮類，一啲手打嘅丸，一啲豆品類，多款嘅菇菌類、鳳爪、雞蛋，一啲餃，一啲內臟類，鵪鶉蛋、薯仔、粟米，仲有啲牛柏葉、午餐肉、蟹柳，幾款嘅肉類，一啲粉麵類、餃類等等。
調味呢，就呢度都係啲普通嘅調味選擇啦，好似啲豉油、辣椒、蒜、芫茜、蔥、麻醬、沙茶醬等等。跟住仲有啲生果啦、甜品、蛋糕等等。生果嘅選擇都幾多，好似有西瓜、蜜瓜、火龍果、橙等等。仲有呢個雪糕櫃，咁有多款嘅雪糕這筆。呢一櫃呢，就啲蛋糕、糯米糍咁樣，賣相就唔算特別吸引，普普通通咁啦。跟住仲有飲品，咁有多款嘅支裝、罐裝、盒裝飲品。咁除咗最常見嘅百事、美年達、七喜之類之外呢，仲有多款國內品牌嘅飲品，亦都有啤酒，仲要係青島啤酒添啊！仲有部汽水機，另外亦都有啲飲品嘅機，好似有啲酸梅湯啊咁樣，仲有啲茶包可以沖啲熱茶。食物嘅選擇相當豐富啊，全部都係任食。周圍嘅環境就係咁樣，都幾大間，有少少似 canteen 嘅形式，價格經濟實惠，100蚊左緊，超抵。咁就一人一爐。我去嗰下呢，就假日嘅晚市早少少嘅時段，6點零鐘到啦，都算幾多人噶啦，大概都有80到滿。呢度嘅湯底呢，就一人一鍋，最平嘅呢，就呢個粥底嘅湯底8蚊，跟住仲有石橄欖雞鍋底18蚊，麻辣鍋底18蚊，同埋呢個番茄鍋底18蚊。咁我哋今次就想食清少少，唔想食啲咁刺激嘅，所以就揀咗呢個橄欖雞湯底同埋粥水嘅湯底，分別就係18蚊同埋8蚊。咁呢個橄欖雞湯底呢，清清地，有少少嘅雞，幾支紅棗，幾滋補嘅。跟住個粥水湯底呢，就真係啲粥水湯底啦。其實攞嚟打邊爐呢，我覺得都幾好嘅，配埋啲海鮮火鍋呢，攞嚟做個海鮮粥都仲可以啊。有時呢啲平價少少嘅火鍋問題呢，基本上大部分嘅湯底對我嚟講呢，分別真係唔算好大。另外調味呢，就呢度普通嘅辣椒、蒜、芫茜、蔥、沙茶醬等等。飲品呢，我就飲咗呢啲都常見嘅七喜、美年達、百事可樂，仲有多款國內牌子嘅飲品，好似啲菊花茶、加多寶、酸梅湯等等。飲品嘅選擇都算幾豐富嘅。另外出邊自取嘅食物呢，我哋就唔係攞咗好多啫。咁就有呢個三文魚嘅刺身啦。咁呢個三文魚呢，都算幾新鮮幾肥美喎，估佢唔到有幾好，大大片，一碟碟咁擠咗喺度俾你自取噶啦，都幾肥美。再跟住呢，就有啲煎炸類啦，好似有原條嘅煎魚、炸魚、蝦、蟹、薯條等等。有啲呢，就喺個鐵板度啱啱煎出嚟，有啲呢，就整好咗一盤盤咁擠喺度。咁尤其是啲鐵板即製嘅呢，好似呢個煎魚同埋呢一碟嘅牛仔骨呢，新鮮熱辣正嘅。不過略嫌個牛仔骨呢，過分的腍啊，好似乸得好犀利，但係個味呢，幾好嘅。跟住就各式嘅火鍋配料都幾豐富幾唔錯噶。必食嘅呢，其實有幾款嘅，最可惜嘅呢，佢有原隻嘅鮑魚，我就出去幾次都攞唔到，但我見隔離左右呢，都攞咗一大碟，起碼都有10零隻啊，但係我出幾次呢，都攞唔到，呢個就爭啲。但係除咗鮑魚之外呢，仲有呢個大大隻嘅蠔啊，咁我呢個好彩啦，攞咗2、3灣，隻隻都係大大隻，勁肥美。不過就要睇下你好唔好彩攞唔攞到，因為都要睺一睺，去出嗰下攞呢先有，隔咗一陣呢就會冇晒噶啦。另外仲有即撈嘅活蝦，真係游緊水嘅，所以大家攞返嚟嗰下呢都要小心啲。好似我咁呢，就攞隻碟壓住，費事去跳到周圍係啊。亦都有蟹，不過隻蟹呢相對就細隻啲，冇乜肉，但係就真係新鮮活嘅，因為紮住啊都見到佢腳撐撐。咁佢除咗游水活嘅蟹之外呢，佢仲有啲切開咗俾你，咁食嗰時呢就會方便啲。
各有各好啦。游水嘅就保證新鮮活嘅，切開咗俾你嗰啲呢，我就唔知啦。蠔呢喺呢度必食嘅，睇下隻蠔幾肥美，勁大隻勁肥美。睇下隻蝦仲喺度腳撐撐嘅，幾爽甜。另外仲有啲魚片啦，大片都幾新鮮唔錯。另外有啲貝類啦、聖子、青口等等，全部都喺個魚缸度自己撈上嚟活嘅。咁除咗活海鮮之外呢，仲有啲魷魚啊、黃骨魚、田雞等等。不過淨係攞咗呢碟魷魚啫。仲有多款嘅瓜瓜菜菜，不過呢啲呢，我就唔係攞咗好多啦。主打係活海鮮。咁呢個魚片呢，啖啖肉，質地都算幾好，都算新鮮嘅。另外啲聖子同貝類呢，全部都係活嘅，亦都幾好，相當新鮮。貝類呢就有幾款，有啲就大隻啲，有啲就細隻啲，整體質素都唔錯。個聖子嘅肉呢幾飽滿，貝類呢亦都相當新鮮，冇沙嘅。青口就唔係好似你喺香港食開啲急凍青口，係新鮮嘅青口，正嘅。另外唔可以錯過嘅呢，仲有手切嘅鮮牛肉，真係師傅喺度逐碟切出嚟嘅。我呢就至中意啦，超正，夠鮮，肉質亦都相當唔錯。攞淥呢就食得正啊！淥完之後嘅賣相呢就係咁樣，一碟碟任攞任食，食幾多都得啊！咁呢個牛肉呢就啲偏瘦少少嘅牛肉嚟嘅，唔肥嘅，幾有肉味，少少嚼勁，幾鮮，唔錯嘅。唔中意食肥嘅話呢就啱晒，好似我咁。我諗啊，我哋都食咗起碼6、7碟啊。不過款式呢就得一款，就唔係好似啲主打潮汕牛肉放題嗰啲呢，有多款嘅牛肉俾你揀。咁呢度呢，主打就呢一款。另外其他嘅火鍋配料呢，我哋真係唔係食咗好多啦。好似啲魷魚呢都幾好，幾有口感，亦都算新鮮。菜呢亦都幾新鮮，幾翠綠，一碟一碟細碟咁樣。跟住呢，仲有呢個手打嘅丸，咁有呢個蝦丸同埋豬肉丸。呢個蝦丸呢，真係粒粒嘅蝦做出嚟噶，蝦嘅質地亦都幾好，幾唔錯。另外個肉丸呢，亦都算幾新鮮，幾好，亦都唔錯嘅。整體火鍋配料嘅質素同埋選擇呢，都幾豐富，幾唔錯。以呢個價位嚟講呢，超正啊！最後呢，食埋個甜品同埋生果，咁就食咗件蜜瓜，自己畢嘅雪糕，有啲蛋糕仔、糯米糍，質素就普普通通可以食得過咁啦，唔算話特別出色。呢件蛋糕仔呢都幾軟熟，個糯米糍呢都有啲 cream 嘅餡，都可以嘅。雪糕嘅品質呢都係一般嘅啫，個蜜瓜都算幾好。離開呢頭嘅話，不妨過嚟試下，下次再同大家試食過其他嘢啦。拜拜。